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今期節目咧 ，Tommy 再次翻到嚟中山嘅華發觀山水樓盤呢邊啦。咁咧喺上兩集嘅節目啦 ，Tommy 就有同大家介紹咗啦觀山水最新嘅14、15、16座3個棟數嘅一啲特價單位啦。咁今期節目 ，Tommy 繼續同大家一齊去睇睇佢哋所在售嘅7棟嘅情況係點樣嘅。咁我哋喺上去之前啦，首先我哋就嚟到呢個位置啦。後面呢一區咧，其實整個咧就係現時華發觀山水所賣緊嘅呢一期啦，叫做悅湖城嘅，都屬於佢哋第3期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有現時整個觀山水悅湖城嘅一個棟數嘅一個分佈圖啦。首先我哋喺呢度可以見到啦，佢哋呢一期咧就全部都係住宅嚟嘅。咁呢一期入邊咧，佢包括有個活水湖泊啦，咁沿住嘅湖泊周邊咧會有啲釣魚台。觀景亭等等嘅，包括入邊都有啲小朋友嘅遊樂空間啦，譬如話童夢樂園啦，一個大草坪啦、會客廳啦，同埋一啲籃球場、羽毛球場等等嘅配套設施咧，都會集中喺呢一期入邊嘅。咁我哋上一期嘅節目咧，同大家睇咗啦，係呢一邊嘅14座、15座同埋16座。咁15、16咧就係大精裝修嘅，14座咧就係毛坯嘅。咁呢幾座咧其實都大家睇個位置啦，係屬於整個項目嘅一個邊嘅位置嚟嘅，所以咧佢哋呢幾座樓咧就會望到翻一啲外邊一啲山景同埋景觀啦。咁今期咧同大家介紹嘅7座咧，佢就會喺最入邊嘅位置嘅。咁7座咧其實咧我個人覺得都係兩極分化比較明顯嘅一座嚟嘅。好嘅就係咧，佢呢一座咧喺成個盤嘅最入邊嘅位置會比較清靜啲嘅，而且佢7座後面咧就係山嚟噶啦，呢邊望山景或者望前面嘅湖景咧，都係比較舒服嘅，比較清靜一啲嘅。咁但係唔好嘅就係咧，佢呢一座咧相對個位置比較入。平時咧，我哋如果係唔揸車，我哋行翻出嚟出邊或者係行去商業街嘅話咧，佢會有一定嘅距離嘅。咁但係咧7座咧都係咁多座上邊咧，佢性價比最高嘅。同時佢都係一個無坯交付嘅一個單位啦。咁佢呢邊嘅單價大概都係5000零蚊一方左右。咁現時咧佢哋7座咧係2梯4房嘅，前面嘅02、03戶咧係95方3房2廳2衛，後面嘅101同04咧係108方4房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咁現時咧佢哋主要賣緊嘅咧就係02同埋03戶95平方嘅一個單位啦。咁我哋現時咧就喺呢個即係呢個亦都叫紅杉苑嘅。我哋喺呢個紅杉苑呢個位置啦，咁咧就一路行入去，同大家睇下佢成個觀山水現時嘅一個園林係點樣嘅。咁其實觀山水咧，佢係喺舊年嘅7、8月份咧就開始係正式收樓噶啦。咁就一座一座咧就陸續開始收啦。咁其實現時嚟講咧，整個呢個我哋叫第3期啦，悅湖城或者紅杉苑啦，都已經係有一半嘅樓棟咧係已經係收晒樓噶啦，而且都有好多嘅業主啦已經係裝緊修啦，或者甚至乎已經係入住咗嘅。所以其實今一年嘅觀山水同上一年比咧，明顯嚟講嘅人氣咧係充足咗好多嘅。咁當然啦，中間都有比較多係一啲港澳朋友啦，因為確實呢個位置我哋講去到口岸係近嘅，20零分鐘。咁而且佢成個環境咧確實都係比較舒適嘅。我哋喺其他地方都比較難用咁樣嘅價位可以買到個咁樣嘅品質同埋一個有咁嘅環境嘅項目嚟嘅。好，咁我哋上到嚟首先呢邊望過去咧，就我哋第一個感覺就係綠化率係相當之高嘅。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佢哋呢一期嘅一個中心嘅一個草坪嘅一個位置啦。咁喺前方嘅位置咧，嗰邊都有個會客廳嘅一個位置嘅。好，我哋行嚟呢邊。呢度咧都係佢成個項目嘅一個分佈圖啦。咁住宅咧總共分為3期嘅。呢邊係1期、2期，現時呢個紅杉苑就係屬於3期位置嘅。前面呢啲就係啲別墅區啦，活水湖泊，加埋後面呢一片就係個山嚟嘅，五桂山嘅山脈。咁佢前面咧就會有翻啲，譬如話會所啦，就係現時售樓部位置，佢會有泳池啦，同埋啲健身房嘅，以及仲有個1.2萬平方嘅商業街。咁呢個商業街咧現時都已經係開咗業噶啦。入邊咧佢會有個業主食堂啦，有2間咖啡店啦，有間新開嘅，我記得係叫賢咖啡嘅。佢嘅環境都 OK， 都幾好嘅。跟住仲會有啲創意驛站藥房士多店等等嘅個配套設施嘅。即係其實簡單嘅生活咧都可以喺屋苑度就自己滿足得到啦。咁當然平時咧，我哋如果要去商業街度買嘢唔急嘅，可以慢慢咁散下步，
如果係急嘅，可以我哋聯繫管家啦，佢哋會有個高爾夫球車，即係大家其實嚟睇樓時都有坐過嘅，坐個高爾夫球車咧，咁就去翻商業街都得嘅。亦話是我哋喺呢邊好多朋友仔中意買翻架電動車小電雞，咁平時喺呢邊其實揸翻出去咧都好方便嘅，1-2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啦。咁我哋嚟到園林咧，佢中間呢度其實都係比較空曠嘅，右前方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兒童嘅一個遊樂園嚟嘅。咁佢而家其實收咗樓年零時間啦，可以見到其實保養得，我覺得都算 OK 嘅都幾好嘅。咁包括我哋側邊嘅呢啲道路啦，整體嚟講都係比較整潔嘅，有呢啲鋪磚嘅位置啦，包括呢啲跑道啦，都係比較平整嘅。咁今期咧同大家睇嘅第7座咧，就係我哋正前方，我哋左前方嘅9座，9座嘅右前方嗰個位置咧就係屬於7座嚟噶啦。好，我哋慢慢行。咁跟住咧，佢哋觀山水呢邊咧，其實喺除咗我哋啱先講嘅喺商業街嗰邊有配套之外啦，其實咧喺每一座嘅1樓位置樓下咧，佢都會有一啲我哋叫飯會所架空層嘅一個配套嘅，包括有啲健身嘅設施啦，同啲棋牌室等等嘅，同埋呢度有好多朋友仔會問電單車邊度充電佢哋咧就會有啲咁嘅專門俾電單車充電嘅位置嘅，有得插電嘅。咁我哋插咗入去之後咧，我哋用個手機用 WeChat 掃嗰個 QR code 二維碼，咁就可以直接扣嗰個微信錢包嘅錢，咁嚟充電噶啦。咁大概我屋企都有台電動車嘅，咁充滿一台車大概係2蚊定3蚊咁上下啦，即係冇電充到滿電嘅情況之下。包括我哋平時如果係唔充電嘅話咧，其實都可以直接開落去下面嘅一個地下車庫嘅一個位置嘅。係啦，好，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咗7棟啦。咁嚟先俾大家睇一睇7棟樓下嘅大概情況先。7棟咧已經係屬於呢邊最入去嘅一棟嚟噶啦。咁依家左前方呢一棟就係7棟啦。好，佢樓下咧其實綠化咧都係比較高嘅，所以其實我對觀山水呢個盤咧，佢哋整體嘅綠化咧，我覺得評價都係比較高嘅。確實，如果係真係中意原生態嘅，中意綠植多嘅咧，觀山水呢個盤咧就真係都比較好嘅咁另一個確實係會靜啲嘅，即係會係冇咁方便，冇咁就腳嘅，所以都係睇大家需求喎。大家需要方便嘅，咁咪買中山市區啦，係嘛？睇珠海咯。咁呢度確實係總價比較低，而且咧就係佢環境舒適嘅。咁睇翻7座先，7座咧就係2梯4戶嘅。咁前面2戶就係我哋啱先講嘅95方3房2廳2衛，後面2個咧就係108方嘅4房2廳2衛啦。咁今期節目喺湯美都同大家精選咗2套95平方嘅一個特價單位啦。咁都係靚樓層嚟嘅，10幾樓同埋20樓左右嘅一個樓層啦。咁現時咧佢哋推出咗呢一批特價咧，其實個價錢都係一樣嘅，即係10零樓同20零樓嘅價錢，而且現時咧仲係都有一個送2個踩越車位咁嘅政策啦。再話大家特別有港車北上嘅朋友，或者考慮有到呢邊買架車嘅朋友咧，咁其實呢2個車位都 OK 嘅，因為呢邊你買個車位都5-6萬蚊啦，2個都價值10萬蚊嘅，所以相當於我哋正常15%首期，送埋2個車位俾你，相當於就都唔需要首期啦。呢個都係佢現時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政策嚟嘅。OK， 咁我哋而家就事不宜遲，一齊同大家上去咁現時所在就個7棟，睇下佢哋嘅實體單位係點樣嘅。好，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7棟17樓嘅一個位置啦。咁7棟呢邊咧都係2梯4戶嘅，身後嘅0203單位咧就係95平方3房2廳2衛戶型嚟嘅。咁再前面嘅2個單獨位置咧就係108方，同樣都係做到南北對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同埋4房嘅單位。咁電梯就係我左右呢2部嘅。咁你現時同大家睇嘅呢間咧就係17樓嘅1702單位啦。7座呢邊都係毛坯清水樓交付嘅，咁而且已經係現樓嚟㗎啦。我哋係可以即買即收樓嘅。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大概格局，入門一個鞋嘅位置啦。跟住咧呢個格局都係傳統嘅，我哋叫樹廳格局餐廳同埋一個客廳嘅位置。咁如果咧大家想參考翻裝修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上期嘅影片啦，拍攝16棟嗰邊咁就嗰邊會有個精裝嘅交樓標準，大家可以參考下裝修完之後嘅一個樣係點樣嘅。好，咁我哋上到嚟實體樓啦，最緊要就係睇翻個景觀咁現時喺17棟嘅位置啦。
咁17棟呢一棟咧，我覺得係咁多棟嚟講咧，係望內園最靚嘅一個景嚟嘅。嗱，首先我哋正前方啦，就可以望到華發觀山水佢哋自身嘅一個活水湖泊嘅位置啦。跟住咧喺右邊望翻出去咧，其實流近佢係相當之遠嘅，因為前方全部都係華發自身嘅一個別墅區咯。包括喺右手邊嘅位置，就仲有一個小山坡嘅，一路望出去咧，視野都係冇遮擋嘅。跟住咧，我哋再往左手邊呢邊睇，左邊呢邊一路望過去咧，就係成個觀山水三期紅杉苑嘅一個中軸園林嘅位置啦。咁呢度咧一路望到係13棟嘅位置啦，可以講係成個三期嚟講咧，流間佢最遠嘅一個位置嘅。所以其實咧7座95方呢個泳咧，我係推介嘅因為佢望嘅距離就真係望得好遠，而且嚟講咧呢一棟佢價錢亦都性價比足夠高。咁唯一一點咧就係佢呢度咧距離出邊嘅商業街，距離我哋下邊啲配套稍微遠少少就係呢一點。但係如果大家唔介意我哋開車，亦或是我哋平時開個電單車，亦或是我哋叫物業坐高爾夫球車咧，咁其實都 OK 嘅但係咧優勢就係佢就確實會靜好多。好，我哋再嚟睇翻呢邊就係廚房位置啦。咁傳統廚房呢邊做嘅就都係做一個L 型嘅廚房啦。跟住呢度會有個生活露台。如果大家唔需要呢個生活露台嘅話咧，係可以將呢個露台推出嚟嘅。我哋可以做大個廚房，佢做個 U 型廚房都冇問題嘅。跟住呢個生活露台呢邊咧就冇太多景觀嘅啦，平時就可以喺呢邊洗衫、晾衫或者呢邊我哋再封埋個玻璃佢咧亦都係 OK 嘅。好，咁我哋再嚟睇埋佢房間啲空間先下3房2廁呢個第一間客房客房咧就同主露台景觀都一樣嘅，朝翻南向望翻別墅區，同埋望翻下面嘅一個湖景咁樣嘅位置。好，跟住再過嚟咁對面啦就係洗手間啦然後隔離呢邊咧就有間陽台佈建嘅房間嘅。咁呢間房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攞嚟做個書房嘅。點解？大家過嚟睇下呢個位置啱啱好正對住咧望翻出去，就係我啱先所講嘅觀山水嘅一個中軸園林嘅位置呢邊望翻出去咧就 OK 嘅，流間佢非常之闊。包括喺側邊側地咧，都可以望到後面嘅一個山景嘅位置所以話咧綠化率咧係相當之高嘅，真係點解話咁多業主買翻嚟話要翻嚟放鬆翻嚟吸氧就係咁嘅原因啦。跟住再過嚟就係主人套房啦，主人套房配備有一個洗手間嘅位置啦，跟住房間內嘅空間咧都足夠嘅都足夠夠闊夠大嘅。跟住主人房個採光性會更之好因為我哋睇翻佢個玻璃咧係開到盡嘅，兩邊有窗嘅咁包括我哋到時候自己裝修嘅時候咧，呢個欄杆咧係可以自己拆除佢嘅。咁拆除咗佢之後咧，我哋望翻出去個 view 咧都會更之舒服可以望到，其實我哋就咁平視出去咧，已經係望到別墅、望到湖望到遠處嘅山噶啦所以話其實如果係話中意95方呢個盤咧，其實7棟係真係值得大家考慮嘅。因為其實現時再前面一棟數95方咧，就要去到翻16棟嗰邊先有啦。咁但係16棟咧就已經得翻2樓、3樓啲低樓層單位啦。咁大家話我又要靚景，我需要一啲中高樓層嘅話咧，咁呢度17樓咧係值得大家去考慮嘅。OK， 咁最後同大家再嚟補報呢套單位嘅價錢先。咁呢個單位7棟1702單位，面積95方啦，現時嘅折後總價只需要553000蚊就可以買到噶啦咁而且我哋講嘅月供咧都係只需要1900蚊月供就可以搞掂嘅，同埋現時咧都係有贈送翻2個車位俾大家嘅，以及我哋可以幫大家再爭取翻啦2年嘅物業管理費以及15年嘅一個家電禮包。OK， 咁我哋而家呢個17樓睇呢度，接落嚟我哋再嚟睇翻一個高少少樓層嘅單位。好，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7座20樓嘅位置啦。咁我哋接下嚟睇緊呢套單位咧，同樣都係02單位，7棟2002單位咁咧就比啱先嘅17樓咧係高咗3個樓層嘅。咁先同大家講咗價錢先，呢度個價錢咧同啱先嗰度咧係一樣嘅，都係553000蚊所以話高咗3個樓層，咁就睇翻大家中意啦，要高啲定低啲，同埋對個數字有冇咩特別嘅中意啦格局完全一樣嘅，餐廳位置同埋一個客廳位置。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嚟對比翻啦，佢哋一個露台景觀嘅不一樣咁咧雖然只係話高咗3個樓層，但係咧其實我現時實地企喺度咧，我個感覺係唔同咗嘅，即係現時嘅感覺咧係有種從高往低望嘅咁嘅感覺嚟嘅即係睇到下面
一片全部綠油油嘅。咁我哋啱先低翻3個樓層嘅時候咧，係感覺係類似平時咁嘅效果啊，所以話就係兩種不一樣嘅感覺嚟㗎啦嚇，所以話就睇翻大家嘅中意啦。咁但係呢個位置咧，其實我哋都見到啦，同樣嘅望別墅啊、望湖都係好靚嘅，同埋咧下面呢度大家可以見到啦，其實沿住湖邊咧有一條環湖嘅一個路徑嘅嚇，同埋前面咧喺湖中間嘅位置都有個釣魚台咁嘅位置啦。咁有啲朋友仔喺平時可能就係中意去行公園去玩啦。咁其實買得到觀山水呢邊咧，我哋自己嘅屋苑咧就已經係好似一個公園咁樣噶啦。落到樓下就可以散步啦、做運動啦、去釣魚咧，各方面都係 OK 嘅。所以呢個就係觀山水最大嘅一個優勢啦。好，跟住我哋再入嚟睇埋佢其他嘅位置。呢邊廚房位啦，廚房位都係一樣嘅。跟住都係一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同樣嘅設計我哋係可以將呢個露台咧係推埋出去做大個廚房佢嘅。跟住3房2衛係啦，第一個房間咁因為依家樓層高咗起身啦，所以其實喺呢間房咧就望到不是咁多個湖啦。我依家只係大概望到一小角嘅湖，咁啱先喺17樓嘅位置咧可以望到一半嘅湖嚟嘅。所以話如果大家係中意望水嘅話咧，其實揀翻低嘅嗰間會好啲。高樓層就係望個天空更加之多啲，同埋開揚啲。洗手間啦，同埋呢間細房呢間細房同樣嘅都係望晒呢一條中軸嘅園林嘅。咁都係建議呢間房係做翻書房係會比較好嘅，因為呢間房點解要陽光房咧？佢呢個位置到時候我哋全部可以做窗嘅。咁成間房嘅一個採光性都好好啦。包括嚟講咧，呢間房嘅朝向咧係向東嘅。咁我哋早上嘅時候咧，其實呢邊會有啲陽光曬入呢間房，所以其實如果或者有啲朋友仔中意種花花草草，呢間房咧都係可以攞嚟做個花房嘅，亦話是做運動咧，呢間房攞嚟做個瑜伽房都好正。朝頭早會有陽光入嚟嘅。好，跟住就主人套房都係洗手間加埋一個房間咁嘅位置啦。同樣都係兩面盡嘅窗，以及望翻出個景觀咧，都係冇咩遮擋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7座嘅20樓2002單位啦。總價方面啱先都講咗啦，同嗰個17樓嘅總價一樣嘅，553000蚊，依家一口價。咁跟住咧，仲可以享受到嘅政策就係現時佢哋係有贈送翻2個產業車位俾大家啦，同埋咧係可以幫大家再爭取翻啦2年嘅管理費，以及咧就仲有一個家電嘅審檢同禮包嘅。咁今期節目 Tommy 就同大家嚟睇咗7座啦。咁早兩期節目都有同大家去睇咗佢哋現時所賣緊嘅14、15同16座。咁7座呢邊，我覺得嘅優勢第一個就係佢呢個戶型啦，95方3房2廳2衛。因為前面嘅座數咧就只有16座先有，而10座係冇咩樓層啦。咁而且就係呢一座佢個景觀我覺得係咁多95方係最靚嘅。大家再睇多次，望翻出去真係好開揚好舒服，即係好似呢度就我哋一個私家花園咁樣嘅。咁就只有係7座會有咁樣嘅即係做得到啦。咁包括之前其實呢邊呢個8座9座都得嘅，但係佢哋嘅總價好貴，去到成1萬蚊，甚至乎有啲係過咗1萬蚊一方嘅，所以就性價比唔高。咁就第3個其實都係啱先講嘅啦，價錢價格50零萬嗰個單價就5000零蚊一方就可以買到，而且現樓嚟嘅即買就可以即時收樓，即時去搞翻裝修啦。咁如果大家對我哋今期介紹嘅呢個觀山咀7座95方嘅單位感興趣咧，歡迎都隨時聯絡 Tommy 因為咧現時觀山咀出咗最新嘅呢一批單位咧，其實可選樓層都不多，咁 Tommy 都係會幫大家喺呢一批單位入邊咧精選一啲我覺得係景觀靚嘅、性價比高嘅單位嚟拍攝翻俾大家嘅。相信有客戶嚟睇咧，呢啲單位都係優先去睇嘅，所以大家如果感興趣，歡迎隨時掃描上面嘅 QR code或者 WhatsApp 嚟嘅 Tommy，我哋下期節目再見。